Hello， 大家好，我係 MM Beauty 美妝主播，我係蘇蘇啊。夜晚好啊，今晚咧真係好緊張啊，因為我哋翻咗部新機。咁好啦，咁我哋嘅位置咧就喺多倫多萬錦市朗豪坊2樓 Unit 2650嘅。夜晚好啊，入咗嚟嘅 fans 同蘇蘇 say 聲 hi，夜晚好啊。入咗嚟記得同我打聲招呼啊。哇，好準時喎，Tulisa 你吓入咗嚟嘅 fans 打個 J 字先。夜晚好，夜晚好，入咗嚟嘅 fans say 個 hi。然之後咧，可以嘅話咧，將呢條直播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因為咧今晚咧真係好緊張刺激，仲要係啱啱全球。除咗香港蘇菲有之外，全球得蘇蘇有嘅呢一部叫童顏光機啊，童顏泡光機啊。稍等等先，我將嗰條哇好多 fans 問我攞條 link 啊，等一等啊。入咗嚟打個 J， 瘋狂幫我打個 J。今日蘇蘇咧俾一個超強嘅優惠大家，同埋咧蘇蘇咧今日咧將會同大家咧進行一個 magic 嘅。點 magic 法咧？你一陣真係唔好行開，因為咧呢一部機試完之後咧，成塊面極度 V 係特 V 啊！我而家咧其實咧都係等緊啲 fans 入嚟嘅咋。入咗嚟打個 J。真係要打個 J 字，因為呢個牌子，無論如何你都要打爆佢，因為呢一部機咧從來都唔會降價，只會加價。同埋咧，因為佢唔係做淨係亞洲嘅市場啊，做歐洲嘅市場同埋加拿大嘅市場。但係加拿大咧，就算我哋而家部追班機咧 Plus 嗰個咧，佢哋都冇嘅，個官方網都冇嘅，因為咧俾蘇菲獨家咗啊。咁仲要有呢一部機咧，都係蘇菲獨家咗嘅，所以咧佢係帶挈咗我哋加拿大。都會有嗱 follow 我哋平台嘅 fans 真係好有福氣。點解呢？因為蘇蘇有福氣，你哋就會有福氣，啱唔啱？認唔認同？咁大家可以認一認住我啲皮膚先啦。因為其實呢，我一陣做嘅過程之中呢，你會睇到呢，簡直係一個好神奇嘅效果。無論呢我個膚質啦，或者我提升嘅程度啦，或者我雙下巴呢一啲位呢，你會見到呢，真係冇得你唔服嘅。係啦，瘋狂打個 J 字 J， 如果可以嘅話咧，幫手蘇蘇將呢一條直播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咁我哋下一次抽翻獎啦。因為今日咧主要係教機。小助手，你得唔得閒啊？如果你得閒咧，你可唔可以喺個 WhatsApp 嗰度話聲俾我聽你得閒？如果你得閒嘅話咧，我哋其實都可以抽獎嘅 like 同埋 share 都可以抽獎嘅。我知道你哋唔係為咗我份禮物。入緊嚟未？咁其實如果大家都知今日入嚟會講啲咩嘅係咪？如果知咧就打個知，唔好打 J， 唔打 J 要打個知。60蚊咯 ，OK， 搞掂噶啦，開始入嚟噶啦，係嘛 ？Like 同埋 share， 睇下今日送咩先，唔知。到後期先知，今日大家想送咩？哇！啲頭髮真好頂癮啊！小助手得閒係咪 ？OK。咁好啦，今日咧蘇蘇嚟一個好詳盡嘅一個呢一部機嘅教學。大家有冇做嘅射頻？因為咧呢一部機咧其實咧係全世界。好方便，全世界都用得嘅，亦都係咧佢勁過射頻，咁射頻更加唔使講啦，其實都已經係好耐㗎啦。佢有一個穿全球史上最勁嘅穿透皮
技術啊，同埋透皮嘅膠原光、透皮嘅童顏光，同埋咧全頻譜，所以咧一陣蘇蘇咧就會做一個超強嘅勒根嗰個效果，同埋咧呢一部機咧簡直係幫我哋咧係一個中女大翻身。其實我哋已經係老女啦，唔係中女啦，但係呢一部機咧係完全係幫到我哋而家在座嘅 fans， 無論你嘅色素、你填充嘅程度、你全部肌肉已經下垂晒嘅 fans， 全部一次就已經見效。佢話3次就已經係將你塊面咧係勁過埋線，同埋咧佢有11J 嗰個能量咧，平時嗰啲機咧係得13，但係今次咧佢有17，所以咧做完出嚟佢簡直係同美容院係幾乎嘅一模一樣嘅。最勁嘅地方，佢個膠原光咧係打到1940嘅焦耳，佢個焦耳係冇技術可以做到嘅，同埋咧佢已經係超越咗童顏光，佢唔係一般嘅光啊！童顏光即係關乜乜代言嗰一部啦，咁但係咧佢而家呢個技術咧已經係勁過佢啊！你覺得恐唔恐怖啊？成件事，同埋咧佢驚死你唔夠勁，加埋個脈衝喺入邊，呢一部機咧其實唔複雜嘅，所以咧大家咧真係要睇下而家乜嘢係最新技術，同埋咧我想同大家講咧，你哋之前買嗰啲 HIFU 機咧，其實 HIFU 咧即係講一講其他嘅技術，HIFU 你要入咗水先至，即係你有水喺入邊，個頭有水嗰啲先叫 HIFU。如果你個頭係冇水嘅話咧，我唔知你有幾多能量嘅係 HIFU 啦。所以今日咧我哋呢一部機係全球首發，加拿大獨家嘅，咁其他公司都唔會賣得到，呢個好肯定講。就算其他公司賣得到，佢都係跟我哋風嚇，我哋賣乜佢哋賣乜嘅啫。所以今日嘅 fans 留咗言打 J 嘅 fans，今日蘇蘇將會你買部機，我送成 set 嘅產品俾你。咁好啦，好多人啊，我擔心唔識用，我擔心配啲咩產品，我就話俾你聽，只要你手頭上有嘅都可以，但係一定要係好產品。O 唔 OK？OK 打個 OK， 係啦，咁啊大家最緊要呢一部機，今日入咗嚟集氣嘅 fans， 點解冇晒嘢嘅？哦，稍等等，見唔見到？就係呢一部機，我都好緊張刺激啊！大家想唔想聽下啲新科技、新技術嘅機啊？你話普通嘅機，我都唔會咁緊張去開嘅。你話普通嘅機，我都唔會咁緊張。我話聽日啦，下個星期啦。但係呢一部機真係啱啱新鮮滾熱辣，琴日到嘅。但係咧，我真係冇辦法係有時間可以做得到，真係實在太忙啦！你睇下，而家忙到我老公都未返，哎呀嚇！除咗忙家庭，仲要忙咩啊？忙個租客啊，係呀，仲要照顧埋佢。咁首先呢一部機咧，你見到佢係咁樣嘅，呢一個光譜，我一陣開，你哋可能會好殘眼，蘇蘇會向呢一邊開，咁所以咧會做一個好強嘅魔術俾你睇，因為呢一部機咧就唔係做你普通嘅層面，係做你表層、中皮層同埋基底層。最緊要嘅地方咧，佢係打到你4.5mm勁過 HIFU， 大家明唔明？明就打個明，因為咧呢一部機咧佢嘅根源咧，佢係自面又自底，係完全咧係將你啲皮、你啲肉、你啲骨膜全部釘實晒，係一個做到一個 double V、double firm、double 填充嘅一個效果。大家知唔知？同埋咧呢一部機咧超勁，佢個光譜咧係無人能及，因為係呢一十年係最勁嘅光，係因為佢有一個脈衝勁過射頻嘅脈衝，再配合一個童顏光，再配合一個超強嘅透皮膠原光，係啦。咁啊好啦，一開機就好簡單去操作。咁我而家咧同大家示範一個好簡單嘅操作，就係你只要一開機佢係嘟一聲嘅，嘟一聲，
跟手就撳多一下，上面咧就係模式，下面咧就係 level。Hello Elsie， 就知道。咁咧呢個時候咧，我會點樣做咧？因為咧其實呢一部機啦好勁嘅，你一定咧要插住佢個 watt 數好勁，你一定要插住嚟做嘅。如果你唔插住嚟做咧，個 watt 數唔係唔勁啊。咁但係呢一部機咧，因為佢個 watt 數勁咧，又要唞氣咧，因為做嘅時候咧係好熱嘅，佢個黃金溫度一定要達到45度，你啲骨膠原先會脹卜卜。呢下唔係普通嘅脹，佢係特脹。所以咧，你點解會填充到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咁好啦，你今日買嘅時候咧，你只要咧，我會送一 set 嘅產品俾你嘅。咁首先咧，要認住呢一個點係銀色嘅，銀色呢一個咧就可以使用全頻譜，可以使用全頻譜。只要你搽少少 gel 落去，唔係講錯咗，呢一個咧全頻譜嘅模式，幫我配翻紅色呢一隻。紅色呢一個咧就係叫做舒緩安瓶精華，咁你搽咗落塊面嗰度啦，咁你就將條線撈長嘅，你就推咯喎。咁最緊要由呢一個位置，哇！你唔擺落你嘅皮膚咧，佢係唔會發光嘅 ，OK？ 咁你由呢一個位置慢慢打圈，其實咧佢有手勢教你嘅。但我一陣咧就會教你一個定位嘅，塗均勻咗佢先。咁好多人咧話眼做唔做得啊？眼塗可以做，但係要小心啲咯。眼塗可以做，你捽均勻咗佢先。咁好啦，我哋開始啦，由雙下巴開始，抬高少少。咁有 level 教噶嘛？咁你首先你見到佢閃閃下咧，就係 level 1。跟手咧，再撳多一下呢下面呢個 up。第二個模式，咁我而家咧示範啦，我用第三個模式，務求咧個效果好出眾，但係自己咧適應翻，慢慢一步一步一步嚟 ，OK？ 我真係適應唔到，唔好意思。你知唔知做嘅時候咧，全程咧除咗個光之外咧，佢係有埋個脈衝噶，係完全咧透晒皮噶。咁點為之透皮咧？你一定你要做埋個雙下巴，再順勢咧做埋我哋已經係冇咗少女線嗰條拉出嚟，係啦，事業線啊，大家一齊掹出嚟都有噶啦。但係少女線咧係好多人都冇嘅，即係我唔係話得罪人，但係真係實際係好多人都冇 ，OK？係啦，咁然之後咧就上嚟雙下巴呢啲位置慢少少，因為你咁樣係咁推佢冇意思嘅，呢個光譜已經唔接觸到你個底嘅，所以咧你慢少少，佢個波長咧慢慢發出嚟嘅，佢唔係一下發嘅，你一擺落嚟慢慢發出嚟，哇係扯得好犀利啊，係扯晒啊！唔好意思，撳熄咗個掣，大家做嘅時候小心啲。點為之慢慢呢？佢慢慢滲落去啊，同埋咧而家打緊個全頻譜啊，所以個光譜咧係好勁嘅，但係咧佢係唔夠集中嘅。咁你一陣睇落去咧，點為之集中？你好似我手勢咁樣推就得噶啦。推下咧，落埋個雙下巴位上嚟，一、二、3。咁其實一啲都唔複雜嘅，因為咧一陣咧就會教埋大家用呢一個銀膜啦，同埋綠膜嘅呢啲位咪開始打圈咯。你要導入精華啊嘛，所以一定要打埋個圈圈嘅。做完出嚟咧，皮膚好粉嫩。Hello Coco，
哇！呢一部機啊，真係咧，邊個試邊個都甘心情願買啊！呢一部，我熄燈啦，不如你見唔見到啊？係照到你筋膜層啊，大佬！加一啦 ，like 同埋 share 加咗1。哇！我個口都熱嘅，我入邊都熱嘅，所以咧，無論你係下垂嘅肌膚，或者你係好多色素嘅肌膚，或者你係已經係冇即係冇骨膠原去填充嘅肌膚，呢一部膠原光係絕對地幫到你。係啊！大家見到啲咩？哇！啲牙都照埋啊！好彩我冇牙周炎啫，大佬。我照晒俾你睇，咪核突。Hello， 妹妹，夜晚好啊！做牙嗰時小心啲啊！好啦，做到呢啲位啦，咁冇晒漿，千祈就唔好夾硬嚟，千祈就唔好夾硬嚟啦吓。咁然之後跟手咧，再搽翻呢一支嘅紅色點嘅，佢可以叫做全頻譜啊，可以用到。見到個靚女，手術開始啊，真係啊，真係好搞笑。今日做到歪咗，我就做咗幾分鐘咋，唔敢繼續啦。如果我繼續，今晚真係唔使做噶啦，係驚今晚做完出嚟冇效果。咁你問我會教 level 幾呢？我會由 level 1，因為我今日試完 level 1嘅啦，都 OK。但係以我咁多嘅脂肪呢，同埋我係想呢，真係一個好實淨、好大嘅填充啊。所以呢，我會教到 level 3咯。同埋千祈唔好就乾推。咁我一陣呢，就會話俾大家聽，你可以配啲咩精華。其實你可以用翻你手頭上嗰啲嘅，但係呢，有一個呢係必定要配嘅，係咪好驚？唔使驚。係只要係想鞏固翻你皮膚嗰個根基，然之後你先至開始用其他精華啫。打圈圈向上，打圈圈。做嘅時候眯埋對眼，因為佢真係勁到爆。咁好啦，咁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全光譜模式，全光譜咧係360度已經係做到一個好勁嘅光噶啦。嗱，我試下隻手俾你睇下。你可以打手嘅，知唔知啊？好似我呢啲主婦手咧，唔痛嘅，唔係嗰樣嘢嚟。佢係有暖咯，同埋咧佢有一個脈衝咯，個脈衝係等於刺穿嘅啦，所以咧可以透到你個筋膜。今日大家有啲咩問題都可以好似咪咪咁問一問我，可以答你啊。佢唔係普通嘅，佢真係照到好深同好深嘅。因為咧，其實我啲皮膚咧咁係穿透力好夠噶嘛，大家。所以咧呢一部機點會唔係做到4.5啊？咁好啦，譬如我而家已經係完成咗第一個模式噶咯喎。擺機嗰陣時候，千祈唔好冚住咗佢個通風位。擺機嘅時候可以側邊擺低。咁同埋咧，你要定位去做翻呢一個位。而家就教埋你定位做翻呢一個位。因為我而家用緊嘅模式咧，就係第一個模式就係一個全能譜，因為佢有膠原同埋童顏光嘅。咁我呢兩個都會教埋大家點樣去做。咁好啦，而家咧，因為咧我係而家滿足翻唔同年齡層嘅 fans， 所以咧而家你拎起翻呢一部機，慢慢捽佢就會出光噶啦。咁所以咧，你喺呢一個位置，呢一嚿係骨，唔該懟一懟你個蘋果肌，勒起你個骨位呢一個蘋果肌嚟啦，輕輕打圈，因為佢唔準你唔喐嘅，佢唔似得部光馬吉，你唔喐佢會自動咯，自動會停你咯。同埋如果你擺喺同一個位置會好熱嘅，會灼傷咗嘅。哇！真係好犀利，呢個呢，我係好中意。L 姐喺咪度？
我今日咧同我個客分享呢一部機，我好中意，最緊要係夠方便。而講真，我自己真係唔係成日攞部光馬吉出嚟打嘅。咁你話呢一部機同光馬吉就唔好比啦，好嘛？唔好比。同埋咧，呢一部機都已經係有一個美容院嘅功率。哇！真係好托起啊！你而家認住我咁嘅樣先，你見唔見到個蘋果肌即刻 V 咗？呢一個即刻咁樣咗，呢一度依然係大㗎，見唔見到啊？好誇張，咁好啦，尖咗，係即時尖咗，同埋你已經係推晒啦嘛，推晒好啦，大概你話做幾耐呢？大概係做5分鐘到8分鐘左右，5分鐘到8分鐘左右。第一個呢一個叫全頻譜，唔需要貼任何嘢，就算你熄咗機，佢都仲係有聲嘅。OK。再抹一抹，一個星期可以做2到3次到嘅啫，2到3次到嘅啫。佢唔可以成日做嘅，因為骨膠原咧，你生出嚟咧，你係要時間，可能你要2日、3日生出嚟嗰個狀態係最好嘅。因為咧，你骨膠原咧，其實你都唔知幾時生噶嘛，同埋咧，你做完之後咧。你知唔知發生咩事？嗰啲能量咧，完全咧隱藏咗喺你個皮膚底層嗰度。咁啊做完啦，好似我頭先咁樣抹一抹。咁而家咧，我教大家去做一個銅顏光先。銅顏光咧，佢個膠片咧就係綠色嘅，綠色嘅。咁你按住翻。用咩精華？佢配咗一些精華俾你嘅。如果咧你想生骨膠原，配翻啲膠原精華。要好小心咁樣貼翻佢咯。咁好啦，啲人問，哇，咁塊片咧可唔可以係咪用一次就抌咧？唔係啊，係咪用一次就抌咧？唔係嘅，你可以重複使用，用到佢自己識甩為止，佢要甩出嚟為止。同埋咧，當然啦，大概係用3、4次左右啦。如果你用得太耐咧，佢個光咧係唔集中嘅。每次一張，唔使每次一張。你可以一張用2到3、4次到啦。咁好啦，咁你拎起呢一個，佢已經係有一個提示噶啦。呢個銅顏光咧個光譜咧就去到1940，你話勁唔勁？係無人能及嘅。同埋咧，你真係要睇住，如果係黑色素咧，佢會透過個淋巴酸咧，同埋幫你自我分解分走咗噶啦。同埋做完出嚟真係白。呢一個我今日都已經係試咗嘅。拎起呢隻，配喺呢一個位置。咁你一陣咪睇下我神奇嘅效果咯，因為同大家一齊見證。咁咧最好咧，因為呢一個其實都幾危險嘅，如果你整濕咗佢就大鑊噶啦，嘥晒。咁所以咧，你擺埋落去，擺咗佢落去先。咁只要你再開一開部機，你一陣睇住個光譜啦，佢唔會散開嘅，唔會散開嘅 ，OK？再嚟啦，佢就變咗一個係超強嘅銅顏光。你見到佢啲光咧，唔係普通顏色嘅，佢係綠色嘅，佢係綠色嘅呢個顏色。所以咧，你就捽佢，最好咧就呢一個方便啊嘛，同埋咧你就係咁向上推就可以了。同埋佢個光譜好集中，所以佢個光譜好集中啦，所以咧你做埋眼都可以嘅。OK， 頭先個光咧就全頻光咧就未必可以做到眼。
見唔見到？做埋呢啲位啊嚇，呢一個咧就瘋狂咁樣去幫你去除你嘅黑色素啦，然之後咧可以進行到一個超級水潤嘅效果啦。咁你話呢個可唔可以做到底咧？其實都可以嘅，只係你見唔到我個光。我今日喺好暗嘅地方，都已經係見到一個綠光係滲咗落你嘅皮膚噶啦。呢一個效果已經唔係最恐怖噶啦，最恐怖咧真係第二日。同埋咧，佢真係好熱嘅，但係佢熱得嚟咧係黃金溫度45度。而家大家知唔知我開啟咗一個美白模式啊？同埋咧，佢做一次就已經係見效嘅一次啦。同埋咧，佢將你斑嘅範圍做一次已經係減淡到36度，減淡36%，光澤嘅程度即時提亮咗32%，所以係高效美白淡斑。但係你話同埋嗰個追斑機有啲咩唔同咧？係有唔同嘅，追斑機係精準咁樣咧去幫你去除翻你大笪嘅斑啦，荷爾蒙斑。但係呢一個咧佢就主要佢就唔係話幫你去做到嗰個重點性，但係佢可以幫你做到全面性嘅。大家明我？重點性同全面性。喂，我傷咗假牙，咁所以咧就咁樣推，唔好打圈啦，向上拉，咁你雙下巴梗係唔好忽視啦。你哋今日真係唔好行開，我求下你哋，你一陣要睇下我最尾個效果。我今日咧都好恐怖啊，嚇死我啦！慢少少。向落，多謝天啊！幾多錢啊？今日呢，1200蚊唔收你，收你公開咯，好嘛？反正都就嚟加價，蘇菲唔俾我做呢個價，我而家呢就收你530蚊一大 set， 大家見到嗰一 set 就係嗰一 set。嗱，下個星期呢，我會加翻價噶啦，因為佢話只可以做一轉。之後一定要我跟翻個市場價，咁我梗係聽話噶啦，有錢賺啊嘛，啱唔啱先？所以咧金鑽嘅咧，就算你買未有貨俾你都好啦，我都係收翻你呢一個價錢，定一定位喺哇！你定1-2秒好走啦，2秒好走啦，知唔知啊？哇！呢個咩光嚟噶？哇！真係好勁，我唔攞開你哋唔知。同埋咧，佢個光譜係非常之精準，非常之集中。無論你係有暗瘡啊，又或者你暗瘡印啊，又或者咧你有少少暗瘡啊，其實都會有一個消炎嘅作用。但係你唔可以當佢一個全消炎咯。所以呢部機咧，我而家睇翻咧，佢嘅數據係好靚仔。無論你嘅額頭紋啦，你個虎紋啦、魚尾紋啦，甚至係條鎖鏈嘅紋，佢係一次過咧係已經係幫你去除到咧20% 以上，好恐怖啊！同埋咧呢個美白嘅光譜咧就係去到600個焦耳，再去到600個焦耳，保養幾年？保養冇咁耐嘅，保養大概半年到啦，半年到9個月到啦。我覺得喺呢度呢，係每個女人都需要定格啊，係定格翻喺自己唔同嘅年齡層啊。你起碼你唔好俾自己老先啦。繼續做。嗱，各位 fans， 我提醒你一樣嘢。如果喺香港買咗個 fans 啦，你壞咗就唔關我事，係啦，你揾翻香港。如果喺呢一度呢，你係買咗原 work 嘅，蘇蘇會負責你嘅。做5到10分鐘呢一個模式，其實都唔係做好耐啫嘛，你起碼要做半個鐘。所以一個星期做2到3次就乜都夠啊！好啦，我而家咧就完成啦，好嘛？
碌埋個額頭，同埋真係好精準噶，好精準噶。做一次我話俾你聽，塊膠都仲喺度啊，佢唔會溶嘅，同埋佢嘅聚焦力都係好強嘅。哇，好掂喎！將你對爆花眼呢，你對眼爆花嘅，哎呀好熱啊！嗱，唔該啦，教翻 level 1 2好啦。哇，如果你 level 3咧勁嘅話咧，你擺多啲膠，你睇我塊面係透晒光啊，係粉嫩啊！會唔會太高清啊？呢個直播？嗱，我近少少噶啦，你有心理準備啊！我已經係要將佢暫停噶啦，眼皮唔做得。呢個效果唔係最勁，唔係最勁。我而家再嚟啦，只要你抹一抹先，我教你抹一抹，熄一熄，撳一下 stop， 再抹一抹佢先，將塊膠片擺翻好，將塊膠片貼翻落嚟。做咩啊 Christy？ 下次再用，收翻埋 V 咗咁快，咁好啦。咁然之後咧，佢有第二個模式噶嘛？咁大家要知道，佢呢一個咧就叫 light 模式 ，light 模式。下面嗰個咧就係叫做 lifting 模式 ，lifting 模式仲恐怖，因為咧佢加咗個牛奶缸，再加咗個脈衝，然之後再加咗一個刺穿，哇！呢一個真係勁到冇朋友啊！咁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仲喺咪度？喺度打個喺度，你一定要打喺度。如果唔係咧，呢個直播做唔落去噶啦。冇人喺度，呢個直播，呢個直播要暫停噶啦，已經係。好，咁而家呢個手頭上咧，咁好多人問我啦，我可唔可以仲有嘅做 lift 模式嘅時候咧，佢因為佢有刺穿啦，又有一個脈衝啦，再加咗個童顏光，所以在座 fans 可以幫我做一樣嘢，就係乜嘢咧？打個 J2先。在此，你打個 J2，呢一個咧，我價錢都公開埋俾你哋 ，OK？ 價錢都公開埋俾你。呢一個產品咧，就係叫做杯牙外鼻體。杯牙外鼻體其實我唔係話其他產品唔得，但係因為你初要用嘅時候咧，你係將你成件事，你皮膚嘅輪廓，你皮膚嘅結構，你一定要重組一次先至可以令到你下一步嘅產品，你用乜都得。但係你起碼你最先做呢一部機嘅時候，你鞏固翻你原先嗰個衰老嘅情況先。咁呢一個咧就係叫做杯牙幹細胞啦，唔係幹細胞，杯牙外鼻體係由雞蛋衣入邊去抽取出嚟嘅幹細胞，去再培養成為外鼻體，去勁過 PDRN 嘅，因為佢係已經係完全接近翻我哋自己人體皮膚嘅，所以咧佢將好多個線粒體去自我去重組、自我去排列嘅，所以如果你話去做到一部咁勁嘅童顏光、勁嘅童顏光嘅滲透技術嘅話咧，唔該。真係嘅，你一陣亦都見到我穿透咗口腔嘅，所以呢一個產品係直頭打到你4.5嘅層面係冇問題嘅。首先佢由你穿透用個光同個脈衝同埋嗰個同埋脈衝係穿透咗落你個皮膚
OK， 所以咧呢一個產品係直頭落到你筋膜層，去鞏固翻你線粒體，全部織網，自我還原。唔係喎，我塊面真係歪咗啊！但係呢個唔係最歪嘅狀態，你睇住啦。如果你哋係買咗呢部機，然之後再買我呢一支精華嘅話呢，呢一套嘅精華嘅話呢，蘇蘇會俾個 surprise 你。再嚟開機，撳上面嗰個掣，再撳多一下就變咗 lift up， 跟手呢就撳 level， 呢個係暫時嘅啫，閃閃下未定到個 level 嘅，跟手呢再撳多一下。我撳 level 2夠啦 ，level 3你要做一段好長嘅時間，你先會適應嘅，你先會適應到嘅。OK， 嚟了，我知道好多 fans 買咗，但係我真係冇辦法，我係唔夠分啊！我都其實都同你哋講，呢部機真係癲嘅，同埋咧佢已經係有幾 surprise， 呢部機已經係有埋類似光馬吉嘅效果，我真係死俾你睇啊！哎呀，好痛啊，好肉痛啊！但係當然啦，係唔一樣嘅，唔一樣嘅。再嚟啦，我搣咗啦吓，咁我哋而家開始定一定位先，開啟咗你皮膚嘅通道先。你一陣千祈唔好眼花。你睇住我嘅皮膚，漸漸地係有一個好驚喜嘅效果。唔得，我要教到 level 3，我今日已經係適應咗啦。唔好意思，我真係太靚女啦，教到 level 2係啦。咁呢個舒服，呢個模式咧就非常之舒服嘅。咁咧呢一個時候咧，你完全係 feel 到呢一部機喺唔痛楚同埋又做到光學嘅情況下，將你所有嘅肌肉全部抽翻起、抽翻緊。如果冇感覺嘅話咧，我點都得。同埋咧，你完全咧係 feel 到咧，好似有一部釘書機，完全係幫你去揼實，逼翻啲精華落你個底嘅。佢唔係微電流 ，OK？ 佢係一個光學性嘅脈衝。驚你唔夠勁啊！我一陣做埋個 shake 俾你睇啦。哇，今晚都好多人睇喎。M 啊，再嚟啊！哇，我最欣賞佢係咧，我本身都已經開始出苦紋噶啦。睇住啊，你泵起呢一嚿嘴角下垂嘅肉，定一定位。佢係咪微電流？佢係叫脈衝光。見到個反應啊！見到打個鍵，俾我知道你哋仲喺度。但係呢一個產品咧，呢個 J2，我真心建議你哋冇嘅真係要買。你一定要去幫自己去打咗個底妝先，跟手你用任何嘅產品都可以。哇！真係好犀利。咁跟手乾咗咁點呢？再落咯。做啲咁靚嘅機，我一嘢就懟晒佢。真係做到咧，一陣大家見到咧，一定 V 哇鬼叫，你信唔信啊？我而家個效果未最明顯，你俾多2分鐘我。推啦嚇，你首先咁樣先，1、2、3，然之後咧懟去蘋果肌，懟1條線、2條線、3條線、4條線、5條線、6條線，搞掂。
佢吸收到好快嘅光嚟噶嘛，同埋佢而家咧係分散晒去到你唔同皮膚嘅底層，所以咧係真係俾你皮膚吸收。有啲精華咧係推極都唔吸嘅，咁你唔好問點解啦嚇。定位啊，呢一個位定位啊，唔熱嘅呢一個，頭先嗰個交完光就真係熱啊。同埋咧，有啲客問做一次 keep 幾耐啊？其實咧，你要加固你嘅效果噶，冇話做一次keep 幾耐，做一次可能 keep 到2-3日。大佬整容都需要復原期啦，做一次都係有效果嘅，但係你諗住唔持續做啊？即係我好想咁樣講，但係我冇，所以我話你想加固嘅效果咧，咁你就一定咧要長期做噶啦，呢個常識嚟噶嘛，係咪？係有咩感覺？係全組肌肉戚翻上嚟，全組肌肉咧好似一個吸罐咁樣，係吸落你嘅底，吸落你嘅底係壓落去。平時嗰啲咧肌咧可能係抽起嘅，佢係壓實落去嘅。見唔見到啊？釘緊你啊！釘啊釘啊，唔係微電流嚟啊，係脈衝啊！咁所以咧，好似乾乾地，咁點算咧？攞起大家手頭上呢一個細胞 gel 夠噶啦，你最好嘅精華已經打晒底啦嘛，係咪？攞起呢一個 gel 係全世界最勁嘅 PDRNY 乳 gel， 仲唔係雙劍合璧？要有恒心，梗係啦。咁萬一呢一支精華用晒咁點啊？我呢支精華萬一用晒咁點啊？你咪用翻我 PDRN gel， 因為你咁靚嘅肌，你唔好同我用蘆薈 gel 啦，大佬。差唔多啦，俾多1分鐘我。額頭冇做，你一陣就係好簡單嘅啫，咁樣。哇！呢一步真係人見人愛，車見車載。下一句就唔講啦。下一句有冇人接龍啊？好，差唔多啦，做埋呢一個位。想燒埋呢一嚿脂肪呢，你定一定位啊！佢話壓實晒落去，排走晒啲淋巴酸噶啦。可以 M&M gel 都可以。大家看一下，幫我 cap 個圖啊，粉絲。呢一度啊，直頭見到俾個讚好。各位新 fans， 我哋喺加拿大，我哋嘅位置喺多倫多萬錦市朗豪坊2樓，有冇分別啊？恐唔恐怖啊？你識唔識睇啊？呢一部機咧係冇人抗拒到啊！特別係試完之後心服口服啊，大佬。同埋咧，我教你睇，唔識睇。首先呢一度嘅蘋果肌直頭咧係出晒嚟，佢帶動埋我嘴角呢個位拉翻上嚟。然之後咧，你見到我呢邊嘅虎紋係深嘅，我呢邊嘅虎紋咧，我抹咗啲漿，係斷咗噶。我個虎紋係斷咗噶。咁首先，如果我做翻呢一邊，其實我係 balance 嘅，我冇大細面嘅 ，OK。咁之後咧，如果我做埋呢一邊嘅話咧，係一樣係咁嘅啫。首先呢一組嘅輪廓擺明係要報警冇咗半邊面，
我今日同阿 May 講，我塊面做咗手術，嚇親咗佢之後，佢睇翻張相，你睇下呢一組咧係腫脹，同埋咧你見到我黏到出嚟嘅，黏咗出嚟嘅，見到？冇得你唔服啊！係實彈上加彈啊！係簡直係一個 double firm、double V 嘅效果啊！填充嘅程度更加唔使講，因為如果咧你本身啲骨膠原已經係沉睡晒，你根本唔喚醒翻佢，唔用個光海提醒翻佢咧，你係好難真係做到一個深度填充嘅效果。我覺得佢嘅技術真係超越咗 HIFU。同埋咧，你平時爆眼花嗰啲嘅，你可以配合翻任何嘅眼霜，可以一齊打落去。所以咧，我本身開始爆眼花嘅，我而家都冇眼花爆啊！嗱，呢度仲有紋，呢度真係有紋啊！呢度冇噶，呢度有啊！有冇人幫我 cap 個圖？密度大咗，佢個提升嘅程度，同埋咧，我而家譬如我而家做完啦，我一陣做埋膠原光，譬如我而家已經係做完啦 ，OK？ 你知唔知個感覺停留一日？個感覺停留一日係歪到咁樣，我而家係帶俾你哋啲新技術啊！你大家明唔明啊？即係唔係一啲舊機啊？呢一部真係全球最新嘅童顏光啊！我而家要各位少婦逆轉為少女啊，明唔明？咁好，而家咧你做完啦，你要抹咗呢一部機佢，抹咗佢先。同一時間咧，咩叫銀膜啊？咩叫銀膜啊？銀膜咧就係呢一個係做膠原光嘅，搣咗佢先，拎翻出嚟，好細嘅咋，跟手咧。小心啲拎，跟手貼翻落嚟，貼翻落嚟。呢一個咧拉翻出嚟啊！呢個銀膜咧就貼咗落去噶啦，係唔係用微電流？係咩？光學咯，脈衝咯，唔係微電流嚟嘅，大佬。同埋條眉都戚咗，恐怖到我成件事啊！同埋咧，阿 Fat， 你快啲去下啲印啊！呢部機幫到你，絕對。我要抹一抹隻手先，太多嘢。咁我大家準備好未？準備好聽膠原光未？膠原光未？係呢一個銀膜係做膠原嘅，頭先係做童顏做色素，做到你個基底層啊係好鞏固。而家我真係事不宜遲啦，我要打爆我自己啦！大家幫我打爆呢一個 J1， 繼續打 J1。咁咧，咁呢一個光啦，你當然啦，你係要打嗰個冇晒片點配咯。我一陣會講嘅 Vicky 唔使擔心。係啦，做 light 呢個模式啊，可以撳到最盡啦。Level 3， 咁跟手咧，我會落翻支膠原精華。你哋手頭上有啲純正嘅骨膠原精華㗎嘛？係咪？或者係骨膠原水？咁呢個時候打爆個留言佢。咁呢個時候咧，你首先最基本入門啦。咁你配咗佢嗰個呢一個精華先，你開始用晒佢呢一 set 先。其實好少嘅咋呢一 set，嚟啦，嚟料啦嚇！哇！呢一個咧，你亦都唔會見到佢散光嘅，唔會散出去嘅 ，OK？ 亦都係個光譜咧係非常之集中。呢一個咧係真真正正打到你1940嘅。純正膠原光，
咁你平時咧都係聽牛奶缸乜缸乜缸，咁我而家呢個童顏缸加膠原缸喎，膠原缸係仲要係透皮嘅膠原缸，一射直接射到你4.5嘅層面喎，仲唔係射到你4.5，大佬咁樣喎，呢一部機真係我嘅大愛啦，而家變咗，最緊要係方便啊，你去到邊一度都用得啊！好，咁你話呢個動作係點做呢？開啟你嘅雙下巴，拉出嚟，小心啲塊片刮面，因為貼得唔好嘅話會慢慢唔使打圈，向外拉，慢啲嚟，哇！真係啊！同埋佢都熱㗎，真係好熱㗎，但係佢熱得嚟係安全嘅，你係放心。所以咧，點解要你哋落多啲精華打底，然之後再落 gel 咧？因為個 gel 可以 protect 翻你嘅皮膚。一條線、兩條線、三條線、四條線，一條線定一定，兩條線定一定。Christy 做咩走嚟走去啊？我見到你啦，定一定，最緊要你想脹爆你嘅膠原啊嘛，睇住啦，1、2、3，再由呢一個嘴角拉上嚟，1點分點數啦，2點、3點。我真係覺得加拿大咧有呢一部機咧，我真係覺得好多人嘅恩物啊！3點、1點，嘴角下垂唔該滴一滴，2點、3點、4點，太陽夫妻宮打圈圈。因為咧，如果你信風水運程呢一個位其實好重要，我信風水。呢一個位定一定，你會有一個夾死烏蠅紋噶嘛，係咪？定一定，拉走啦，2秒，最盡2秒講完，1、2走，你真係要走。邊個嚟㗎？胡確兒，胡小姐你好啊！塊面係真係即時瘦咗。定位走。Michelle 你而家喺度嘅咩 ？Michelle 1重複，但係咁勁痛唔痛？一啲都唔痛。喂，而家就嚟變 AI 啦！冇啊，好多人話。即係有啲人留言話，哇，唔使去美容院啦，其實你可以選擇唔去嘅，真係㗎。但係嗰個留言我又冇覆佢啦。咁好多人都會問我有冇去美容院，你想唔想知真話？如果想打個相，眼位呢，麻煩啦，教大家眼位啦。幫圖 U 你買方嗰個，幫圖 U 你買方嗰個，唔明。睇住對眼啊！睇住，而家睇我做眼，1、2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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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2走，來回5、6轉，哇！你對眼即刻容光煥發啊！1、2、3走，1、2、3走，1、2、3走。所以咧，你個魚尾紋咧係做一次係淡20%，係咁解，係咁解啊！1、2、3走，好。你話呢一個位置咧，可唔可以做眼蓋？唔可以，但係你睇我做啊，你睇住我做，要 make sure 夠 gel 嘅情況下。嚟了，1、2、3，提拉翻呢一組嘅肌肉上去，1、2、3走
1、2、3走，擺唔過2秒㗎。1、2、3走，1、2、3走，1、2、3走，1、2、3走。OK， 哇！我呢個輪廓你俾多2分鐘我呢個輪廓呢係根本呢就係無懈可擊㗎啦。冇晒啦，用啲 gel 頂住先。重申一次，大家俾多1分鐘我，包你哇一聲。我轉頭呢會重組去講一次俾大家聽。幾多錢啊？幾多錢？530蚊係啊？呢 set 嘢有幾多支雀？3支雀。下個星期加價550，冇嘢送。1、2、3、4、5、1。你一陣睇我個嘴啊，你就見到個 lift up 嘅效果啦。2、3、4、5，打圈圈，再上嚟1、2走，1、2走。記住啊，呢一個位都要打到尖為止啊！好，完成。咁我想同大家講呢，我抹一抹啦，好唔好？抹一抹，大家都會睇到我個效果嘅。你知唔知做完出嚟呢，你皮膚即時白5度。你而家睇我冇乜嘢，哇！真係白到，哎呀，好恐怖啊！成塊面。其實我俾你睇少少嘢，我睇我嘅側邊，哇！真係好白，真係白到勁唔勁啊？白唔白啊？幫我 keep 個圖得唔得？有冇人 keep 圖？1、2、3，唔係假嘅呢一個直播。我唔係假人，我唔係假人，我係真人。打咗 Botox 嘅地方可唔可以打？你打咗 Botox 幾耐啊？其實你打 Botox 1個月或者係個半月之後都可以做肌嘅，唔影響嘅，因為 Botox 咧已經係打咗落你個肌肉嗰度，佢會吸收嘅，佢會定格咗嘅，所以咧你係可以繼續使用呢一部機係完全冇問題嘅。見唔見到啊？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蘇蘇啊。大家好，我係蘇蘇。大家好，我係蘇蘇。O 唔 OK 啊？呢個直播嗱，首先就好簡單。呢一部機呢，就係全球最新科技嘅童顏光譜機，咁亦都係呢，我哋叫做童顏炮，因為佢打完出嚟係即時白5度，佢個光譜亦都好精準，亦都係勁過市面上嘅某啲美容院嘅儀器機，去到1940嘅焦耳。所以咧呢一部機做完出嚟即刻白，即刻 firm， 即刻減淡你嘅幼紋，即刻填充翻你嘅苦紋，然之後將大範圍嘅紋全部幫你去 build up 翻，係令到你嘅底層有床褥。
去支撐翻你已經係衰老咗、去揼晒嘅肌膚，亦都係即時可以幫你改善你嘅雀斑、你嘅乾斑，又或者係咧可以令到咧你啲乾斑咧、荷爾蒙斑或者係暗瘡印咧，全部透過脂肪酸排走。係啦，咁因為咧佢加速咗你個血液循環，所以咧你個循環咧就自然係經過尿酸會排走噶啦。咁亦都係最勁嘅地方，佢最吸引嘅地方唔會反黑。呢一部機咧仲要無限做，唔需要換任何嘅頭。但係佢有個你一定要配一樣嘢，要配乜嘢咧？配個膠原膜同埋童顏膜。係啦，點樣配咧？梗係喺呢度配啦。今日我亦都會俾一個優惠大家嘅，係啦。咁除非你話我唔用膜啦，你用個全頻譜都可以嘅，因為始終打完出嚟個光譜咧係完全唔一樣嘅，完全唔係唔一樣嘅。佢有個唔好處就係要配，但係真係好吸引。你大家都即係頭先有冇人由頭睇到蘇蘇落尾嘅？你舉手。係啦，咁你亦都會見到成個過程，我嘅皮膚係產生咗啲咩狀態。頭先做直播嘅期間，我係好黃嘅，你可以一陣重溫翻，係好黃嘅。咁我而家呢一 part，我即時係透亮粉嫩，同埋咧頭先都有斑嘅，我而家啲斑咧即時9秒9係清咗一半，同埋我最明顯嘅地方咧就係我呢一個虎紋即時切斷咗，同埋我個嘴角位。呢一度已經係一嚿脂肪，你見唔見到我呢個嘴角位啊？冇噶，呢嚿咪已經垂緊咯。我呢邊個嘴角冇垂，真係好神奇啊！我唔係我話想唔想你哋買，係你哋有需求你就喺我呢一度買。但係呢個效果，因為我要買呢一部機，所以我真真實實做翻個效果俾你睇。呢一部叫做膠原童顏光，明顯見到係勁明顯啊！同埋而家咧，我自己照翻塊鏡咧，我啲斑唔見咗一大半，唔見咗一大半。如果你有買到光馬吉嘅 fans， 最好咧你配埋呢一部光，因為你光馬吉呢一部已經係美容院版嘅 Thermage 嘅，咁但係咧你嗰部機咧係冇童顏光呢一回事嘅，所以咧你唔好爭在嗰少少錢，因為咧你光馬吉咧再配埋童顏光嘅話咧，你個效果咧係 keep 得越嚟越耐，因為光馬吉都係無限打嘅，呢一部機都係無限打嘅，所以睇下你哋務求啲咩效果。係啦，幫我打住 J5啊，我會俾個優惠大家嘅。係咪200蚊咧？係啦，啱啦。J， 哎呀唔係 J4嘅，係 J5。同埋咧，佢個能量咧蘊藏咗喺你嘅皮膚咧。我而家講嘢都歪啊！我講嘢都歪，唔係講笑噶。好搞笑哦！我而家講嘢都歪嘅，銀膜5盒，再加綠膜5盒，正常係250蚊，有10盒嘅。你總之係咁樣配啦，銀膜5盒啦，綠膜5盒啦，咁就係本身要做250蚊嘅。你今日嘅話咧，唔該啦，唔該啦，係2嚿水，2嚿水，你係有排用噶啦，有排用噶啦，係啦，你有興趣咧，你就話我知，如果唔係咧。遲啲唔知幾時配得到 J5 嘅 fans， 總之係2嚿水，2嚿水。又或者你係配咗我呢一部，買咗我呢一部機，但係咧你又唔知用啲咩產品嘅，你即管影你啲產品嚟，我幫你去揀翻，幫你去過濾翻，因為你始終要做噶嘛，你都想做到一個好好嘅效果嘅，係咪？所以咧，你哋手頭上有嘅產品係靚嘅產品，
你或者你唔知係啲咩靚產品嘅，你話俾我聽。但係基本嘅，你最好配埋我呢一支 gel。PDRN gel，PDRN 嘅細胞 gel，OK，佢入邊咧全部都係精華嚟嘅，精華去研製成嘅 gel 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你話用出邊嗰啲 gel， 我唔知你係咩 gel， 係啦，咁最好就配翻呢一隻。咁第三啦，呢個唔知 J 幾啊 J4啦，當佢係好冇？今日咧俾個超級優惠大家，我不嬲咧收呢個 gel 係68蚊嘅。我今日收大家55蚊，大家都知啊。呢個 gel 可以做眼嘅，唔需要額外配眼 gel 做眼。J4 gel 勁正係咪啊？仲可以擺喺雪櫃。哎呀，我真係接受唔到啦！而家睇我覺得呢邊係白，呢邊係黑，係黃。係啦，呢一個真係冇得頂。哎呀，天啊，唔好意思啊，你啱啱買咗冇耐，唔緊要啦。而家入貨。咁仲有，如果你買咗我呢一部機，你再配埋我呢個胚胎外泌體嘅呢個 J2，今日220蚊，唔收你，我直接減俾你。205蚊，寫靚啲先，因為我太忙做唔切圖啊，所以希望大家都諒解下。哎呀 ，J2，我係從來未試過咁平。J4205。對唔住啊 ，short 咗啊。J205蚊，呢一個咧係啦，香港都係用緊呢一個，同埋呢個 Botox， 但係呢一個產品咧，我係 100% 係 recommend 你哋全部都需要去買嘅。叫胚牙外泌體，因為做完出嚟咧係鞏固你個根基，然之後咧你先至用其他產品嘅話咧，個效果係 double 起。首先咧你要建立咗你嘅線粒體先，重新排列咗先。所以咧你做其他產品係即時吸晒水，即時後生晒。J2205 J2205 J455 J455，頭先嗰兩片膜咧，總之有2嚿水啦吓，你一定會配嘅，好難配嘅，配唔到嘅。你全頻譜咧，總之係打出嚟個光唔同啦。呢一部機咧就只需要530蚊，一 set 俾齊你，好似幅圖咁樣咯。我就一 set 俾齊你嘅啦，仲有爭一個膜，係啦，你哋咧真係冇得唔相信我呢個咁爆炸性嘅效果，同埋本身係好黃，做到我而家係白同埋透同埋 firm， 係啦，咁你話其他機我點樣配啊？啱咯，咪有北極光咯。北極光係做咩噶嘛？做水分噶嘛，你做光學會乾噶嘛。你嗱嗱淋淋咧，攞起個北極光嘅第一個模式 moisturizing 去打翻落去 ，OK？ 哇，用救命水導入又好，用翻啲水分導入又好，敷面膜又好，我話俾你聽，你皮膚啊靚過省立青啊，靚過打蠟啊。咁嗱，大家記住啦吓，咁啊好簡單嘅啫，你一開機咧。校多一次就完啦，同顏光同光相隔幾多日？2日就可以用啦。係啦，一開機咧就係 Light 嘅模式啦，校 level。你搣咗佢咧就全頻譜嚟噶啦。咁然之後咧就擺啲收緊嘅精華、美白嘅精華、骨膠原嘅精華，要 make sure 係靚嘅，係啦，好似打 MTS 嗰啲咁勁嘅就得噶啦。咁好啦，咁我已經第一個模式我唔轉啦，我轉翻我呢一個膠原模式做5分鐘，呢個模式做5到10分鐘，呢
呢個膠原模式咧做5到10分鐘，咁我完成咗5到10分鐘，我再擺翻個綠膜落去做5分鐘夠噶啦嚇，5分鐘到啦，因為始終你已經係連續膠原啦，又童顏啦，又全頻譜，咁好啦，我已經完成晒啦喎，跟手咧就撳 Light 個模式，撳 Level 2、1或者2開始，慢慢接受適應先有 Level 3。OK， 咁呢個模式咧就大概係做5到8分鐘啦，全面啊，唔係半面啊，全面。OK， 咁然之後咧1個星期咧就做幾多次咧？1個星期做2到3次，2到3次就好 perfect 噶啦，變咗第二個女人。大家今晚嘅教學直播明唔明？明你哋話俾我聽，明唔明啊？係啦，咁我希望大家都會吸收到，同埋呢一部機真係好勁啊！我唔係話hard sell 啊，定係點啊？最緊要係有效果，大家都開心。你睇我啲皮膚，哇！唔明咪下星期再做咯。其實咧，因為我皮膚咧，其實真係靚到爆炸，靚到爆機啊！其實我要揾多媽幫我一齊去做翻個直播，可能大家會睇得開心明顯啲。但係我其實都已經係頭先都已經係好有效果，我相信多媽應該係歪咗，成塊面做咗手術咁樣。係啦，咁啊呢個直播希望大家都清楚。咁啊不如咁啦，我下次先同大家做抽獎啦。咁啊下次嘅抽獎大家好似明，唔明再咩啦，下次再教啦。因為呢一部機有興趣嘅 fans 記得下個星期加價，冇嘢送。而家呢個星期唔加價530蚊，530蚊再送呢一 set 嘢。OK 完咗，預訂嘅 fans 而家預訂嘅 fans 唔使驚，下個星期我照俾翻呢一個價你。係啦，到貨都係俾530。早唞啦，各位 fans， 下次抽獎我抽翻你哋中意嘅產品。就係嗰套，最緊要用完之後咧，又要搽防曬啦，然之後咧敷面膜啦，咪敷完面膜之後咧出街搽防曬啦。你一定會好多謝蘇蘇，一定會好中意蘇蘇嘅，因為呢一部機我要幫到好多人啊！早唞啦，各位 fans，晚安。